今天你已經失守，你的宇宙我毫無自信心躲開，累積了傷口，埋伏前奏會向初心的變奏，被愛是個奢侈的引誘，時間秒秒像小偷，誠意有沒有，誠實有沒有，它躲於背後，我愛你想去又回頭，常罪惡亦找出口，這麼近那麼疏遠卻又覺得親厚，無力愛亦要廝守，直到最後。Hugo 已經查到律師公會負責你單 case 嘅審裁組啲組員嘅資料喎。 send 翻公司嘅 email 度啊，我而家翻緊嚟㗎啦。咁早？ Right。奧生，唔好意思，今日唔可以派入去。點解？你個車位咧上嗰個天花滴水啊！唔好同我解釋，你點樣去解決啊？我哋已經揾咗人整㗎啦。不過你見到啦，停車場又泊滿晒啦。今日我真係揾唔到位俾你啊！不如你落住去街尾嗰啲咪標位泊住先啦，嗰邊少人啲啊。聽日我翻嚟，我唔想再聽到同樣解釋啊。係，好。咦，昂生，乜咁早嘅？哦，係啊，我張卡唔 work 啊。咦，你有鎖匙㗎？你幫我開門好冇啊？好啊，我幫你拍。唔該，你先啊。昂生啊，你嗰邊嘅律師樓我已經打掃完㗎啦。咁早搞掂？係啊，琴日咧阿陸小姐一早已經交代我，今朝早1個鐘頭過嚟同你哋打掃啊嘛。Brenda 嘅秘書？係啊，我唔同你講啦，我過嗰邊做嘢啦。哦。你知唔知我叫你早半個鐘頭翻嚟做咩㗎？係 get ready，而唔係喺度俾你食早餐㗎。對唔住啊，我下次唔會㗎啦。我收到料 ，Hugo 就警方懷疑佢教收租槍件事主動俾咗口供。雖然暫時警方冇 charge 到佢，但係就連累到我哋成間嘅律師樓都俾律師公會查。你哋冇嘢怕俾人查到 ，right？ 梗係。但係呢單嘢對我哋律師樓嚟講，可以影響好大。我就不嬲都唔中意 Hugo 做嘢嘅作風，但係你就一直讚佢係長勝將軍，中唔到佢而家越嚟越過火。再咁落去，我怕令專一手建立呢一間律師樓嘅形象，會被 Hugo 一個破壞晒。Martin 啊，你爹哋係我師傅，所以我從來冇懷疑過你嘅行政能力，從冇過問過你任何事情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知，你將會點處理？我承認，因為 Hugo 嘅業績，我放任咗佢。但係事到如今，我亦都會毫不猶豫咁棄車保帥。
但唔好忘記 ，Hugo 係我哋律師行揾錢最高嗰個嚟。但係同時佢亦都趕走咗唔少客。呢句都係事實。Hugo 而家跟緊黃領單 case， 呢個 client 好有 potential， 而且亦都好信任阿 Hugo 嘅辦事能力。如果喺呢個時候我哋放棄 Hugo 嘅話，會唔會對呢個大客有影響？我承認 Hugo 把口係好叻，不過歐生都已經同我哋簽晒約，就算 Hugo 呢個 sales 喺呢個時候功成身退，都唔會對我哋有太大嘅影響。況且大家都應該明白，上到庭係講實力。只要得到大家嘅支持，我好有信心可以做到歐生佢絕對滿意。咁就咁決定啦。應該係跳咗 fuse， 等我睇下。原來係跳咗 fuse 啫。各位，頭先我出去嗰陣，好冷靜咁諗咗一陣。雖然我係好唔認同 Hugo， 但係在於律師樓嘅利益着想，我都係覺得唔應該喺呢個時候有太大嘅動作。冇錯，我都同意喺警方同埋律師公會立案之前，我哋唔應該有任何大動作嘅。我好有信心，黃領單 case 比律師公會查 Hugo 單嘢更快有結果。只要我哋幫黃領打贏呢場官司，呢個客就肯定係屬於我哋嘅。呢個時候，我哋慢慢放輕 Hugo， 等同事們接受咗呢個現實，到時我哋再用其他方法甩 Hugo， 相信對公司嘅運作同埋士氣都唔會有太大嘅影響。暫時就咁決定啦。我會逐步將 Hugo 邊緣化。今日就咁先啦。咁我哋走啦。Rowena， 我哋之前咪講好晒嘅，點解你會臨時改變主意㗎？又係你話㗎嘛，一切應該以律師樓嘅利益為依歸。你點都支持我㗎，放心啦，呢個一定係對律師樓最有利嘅決定。定係對你最有利嘅決定啊？TMB 嗰單 case 不嬲 Damon 想開㗎，點解變咗係你跟 ？Hugo，呢個係 Lorena 意思。我冇同你要求過有人幫手喎。大家同一條船啊嘛！我見你呢排唔知俾啲咩私人嘅麻煩，點到個徒弟周身唔得閒，咪幫輕下佢咯。Kate， 你而家好唔得閒咩？紙巾我係點解要人哋幫手㗎？呢份就係我要你揾 ACBC 資料嘛。我影印做齊。要等等啊！要影咗黃領集團嗰啲文件先。Rowena 話呢啲 urgent 啲。我知你唔習慣等㗎啦，不過都要學下。不如有冇房傾埋跟住落嚟嘅安排？環運科技新造家建材，麻煩你親自同呢兩個大客講，之後由我接手喎。喺我向你提出呢個 offer 之後，我已經通知咗佢哋啦。Good。雖然我唔多認同你，但係你當機立斷嘅作風，我好佩服。係你？我今日有嘢做，早啲翻嚟，但係突然間俾我撞破咗個聲討大會。如果我冇估錯，個 meeting 係你 call 㗎啦。咩？你認為如果黃 Sir 唔同意，我會 call 得喐嗰三個巨頭？冇錯，你運氣一直都好，打親官司都贏。你覺得我單靠運氣？不過幾好運氣都會有用完嘅一日。你就等呢一日。我等到啦。你以為可以拖垮我，所以急不及待咁將我職員卡同電腦密碼都停止埋？只係暫時性嘅啫。就為咗方便你偷我 case，同埋瞞住我搞兵變。我只不過係幫嗰三個巨頭完成佢哋心裏面諗咗好耐嘅嘢。我唔覺得個個人都認同你喎，同埋你以為佢哋唔知道你嘅私心？佢哋當然睇得出我私心啦，但係佢哋何嘗冇啊？冇人會想俾一個俾律師公會質疑佢專業操守嘅人影響成間公司嘅。你又知我會有事？我冇事嘅話，我喺佢哋心目中
我依然都係生金蛋。係，賭一鋪咯。好啊，我就同你賭一鋪啊！我會冇事。我直覺話俾我聽，一直以嚟我都係好人過你。你求神拜佛，希望佢哋所有人都擺你頭先所講過嘅嘢。他日我冇事，你今日所做過嘅，我一定要你10倍奉還。你準備好啦嘛？點啊？打落水狗打得興奮過頭，完全唔記得咗隻狗會咬翻轉頭咧。我都行出咗第一步咯，冇得翻轉頭噶啦。同傾和解一樣，只要保持開放態度，冇嘢係冇轉機嘅。結果一日未出，邊個係輸家都唔知。你要我收翻我講過嘅嘢，憑咩？我可以俾個 offer 你嘅。我手上面有兩個你恨咗好耐嘅大廈，我可以過戶俾你㗎。呢兩個大廈你都肯讓出嚟，睇嚟單嘢真係俾咗唔少麻煩你喎。知唔知點解我未輸過？因為不嬲冇把握嘅 case， 你都會選擇同對方喺談判桌上交換條件啊。叻嘅律師係唔會意氣用事。我都唔蠢嘅。可能我真係睇輕咗你啦。我同王 Sir 都認同你喺呢個時候應該低調啲，所以你都係處理翻一啲冇咁惹人注目嘅 case 先啦。鄧老師呢個 case 啱你啊！用老細嘅語氣叫我做嘢，係咪好爽？Rebecca， 你咪成日買嘢上嚟氹細路開心啦！你兩隻嘢揾到創晒，好做功課啦！邊係我氹佢哋咧？係佢哋氹我開心就真。見到你兩個，我心情好翻好多啊！你仲掛住嬌姨啊？其實佢喺瞓着咗嘅時候離開，好安詳唔辛苦，都算係最大嘅福氣。福氣嚟香港咁多年，阿媽最想見到我幸福，但最後我係咪真係可以令佢安心咁走？食糕啦！雖然我整嘅天茶烹飪糕咧冇嬌姨整得咁好，不過都算係我對佢嘅致敬。真係冇咁好食。我謙虛啫，你使唔使咁坦白啊？對唔住啊，我諗住你中人坦白啊嘛。嗰個係我老公，其他人就唔使嘅。多啲讚揚嗰啲説話咧，我唔拘㗎。叮叮當當，過嚟。你哋話媽咪靚唔靚啊？靚。咁都得啊？有咩唔得啊？你哋話俾契媽知，媽咪點解咁靚啊？媽咪晚晚陪我玩，媽咪最錫丁丁。睇到啦，一家人就係咁噶嘛，要你氹下我氹下你，咁先至開心噶嘛。係嘅，一家人喺埋一齊先至係開心，所以我都打算將阿媽嘅骨灰運翻去印尼，等佢同阿爸可以喺泗水度撞埋一齊。你哋去玩啦，咁都好喎，始終泗水係佢老家，我好耐都冇翻去咯。係咁，你不如同我一齊翻去啊！我都想啊，不過嘥氣啦。阿福份人自尊心咁強，大家都係人嚟華僑喺泗水大嘅。嚟到香港之後啊 ，Patrick 做咗律師，你又嫁得好，佢咧去咗老人院啊做護理員，佢覺得好冇面啊。咁多年嚟都喺度逃避現實，唔肯翻印尼，都係驚俾啲熟人笑啊。咩係嫁得好啊？好似你哋咁咧，唔係幾好咩？咁真係幾好嘅。Patrick 入嚟啊！阿芳 ，Rebecca。坐。好啊。唉，我哋老人院啊，有個阿伯欠交幾個月租，咁咪揾阿 Patrick 幫手追咯。頭先約咗阿伯嘅屋企人傾下點解決件事，離開呢頭啦，咪上嚟坐下咯。哇！乜你哋老人院咁㗎？入得去住啊，都係啲公公婆婆啦，有困難有今日咁出奇啫？要揾到律師啦，咁冇人情味㗎。哎呀，你真係啊！老人院你估係善堂啊？個個唔交租啊，老人院點做落去啊？仲有啊，你現實啲啦，你老公都要出糧㗎。哇！你幾時變得咁識面對現實㗎？不如咁啦，我哋陪 Rebecca 翻印尼一轉啦。喂，你唔好咁多事啦，人哋有老公陪㗎嘛。知你實會咁講㗎啦。阿賢佢份人咧，永遠都係工作第一嘅，或者佢唔係全心失約嘅，不過好多時佢都覺得有好多緊要嘢要做先。
今次佢雖然話陪我翻試水，不過我都係聽住先，冇乜期望。唉，有時男人咧就係咁樣，唔識體貼噶啦，頑固、小氣、玻璃心，鬼叫我哋做人老婆咩？咪唯有錫住佢咯。誒，叮叮當當，過嚟過嚟過嚟！誒，唔好玩遙控車啦，成日控制呢樣控制嗰樣啊，好乞人憎嘅。我哋玩扭扭扭。好，邊個先？耶！邊個話女人一定要男人陪㗎？我一於陪呢班人嚟。真嘅？喂喂喂喂，你唔好咁多事啦，人哋買張機票就走得啦，你又有嘢做又有屋企，哇，水桶咁嘅身形，仲要盯住兩個細嘅。你飛得喐咩？你哇！諗住幾時飛？哦，未定啊，不過都快。你需要咩手信啊？拎啲翻嚟俾你啊！記唔記得村頭嗰間士多賣嘅千層糕啊？記得。我仲記得細個阿媽成日幫你飛髮，有一次咧就幫你飛咗個冬菇頭，你覺得臭一晚咁好喊。阿媽專登去嗰間士多度買啲千層糕翻嚟氹你，你先至唔喊。以後咧你就專登大大聲咁嗌我冬菇頭，冬菇頭，成條村都知啊，我幾冇面啊！嗱，我今次特登去嗰間士多度買翻啲千層糕翻嚟俾你做手信，咁你咪有翻面咯。我最中意嘅都係嬌姨親手整嘅千層糕，不過已經食唔翻嗰種味道。呢日你有冇見過電話？冇啊，見唔到啊，先生。翻嚟啊？食得飯未啊？未啊，就得㗎啦。不如你沖個涼先啦，陣間食得飯我叫你啊。唔使啦，我洗個手出嚟得㗎啦。你做咩攞住我部電話？我冇，我唔見咗個電話，我借你手機嚟打自己嘅電話啫。乜你個朋友叫冬菇嘅咩？個名咁得意嘅。我無意中望到你 WhatsApp 個 message 啫嘛。士多啤梨個名我又聽過，蘋果個名我又聽過，冬菇個名我未聽過啫嘛。係咪阿芳嚟嘅咧？嗯，我唔食飯啦，我唔肚餓。你又喺度嘥時間聽埋啲無謂嘢啦！我叫你寫嗰份履歷，你寫未？寫緊㗎啦，差唔多。作為一個律師，無論我身上面有幾多單 case， 我都清楚知道每一單 case 嘅 deadline 係幾時需要完成。你到而家都未寫好，到時諗住點樣攞出嚟啊？變出嚟啊？你想做魔術師啊，定係想做律師㗎？我已經寫緊㗎啦，但係你話要多啲資料，冇咁行。我要多啲時間，多啲時間，最弊你將嗰啲時間花埋啲無謂嘢度咧。你唔想輸俾人，你就比人哋更加努力。你永遠都要快人哋一步。你而家最需要做嘅就係做你啲準備功夫。我有做功夫㗎，我一直都有溫書準備考試，我有揾入大學嘅資料，風利力都係差少少咋。差少少係差好多，差幾多咧？聽日上我律師度你就知啦。Hello， 我揾我哥。仲有啊，打電話提小三聽日出庭，千祈唔可以帶我小三出嚟。如果咪俾佢大嫂見到咧，又發癲㗎啦！啲咩男人嚟㗎？離婚都帶佢拍相。拜拜。農民科技要個個特批日遲交貨，新造家建材俾人告貨不對版，仲有呢度喎。哇！啲 case 會唔會好似狼咁冚過嚟啊？唔該晒。我都知呢個零
你醫生唔係練習生啊，你都隨傳隨到嘅咩？等下啦。Hello，我揾我哥㗎。啊，喺嗰邊影印緊啊！影印？哥嚟咗啦，中，你等我一陣啊，我而家編緊啲舊 case 俾你，你全部同我讀熟佢，到你之後見阿孫教授咧有好大幫助。點解你而家要自己影印嘅？係啊，你阿哥真係好難得咁清閒。做咩事麻煩你啊，個 printer 咧好似壞壞地，可唔可以？好啊，我而家入房望唔該，可唔可以幫幫手？黃嶺嗰邊已經定咗 meeting 嘅時間，叫我哋先 send 啲資料俾佢哋，不過要盡快。哦，我已經照佢哋吩咐 send 晒資料俾佢哋嘅啦，等緊佢哋覆。錢小姐你好，樓上已經準備咗間房俾你。咁啱嘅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哋都係坐出邊。哥，繼續。馮大狀嗰邊已經覆咗我噶啦，佢會答應黃嶺代表佢打呢單官司。我都已經即刻將最新嘅環評報告、附近居民嘅意見，通通都 send 晒俾佢參考。個個都識自動波 ，good。我都一直有同骨灰場嗰邊聯絡，不過佢哋始終唔肯同我哋見面。見嚟做乜？既然件事嘅幕後真正老闆係蔣氏，我哋同佢傾賺晒氣。但係之前 Hugo 認為，如果可以約到佢出嚟傾嘅話，咁蔣氏嗰邊就上手如果搞得掂嘅，就唔輪到我坐喺度。其他人諗咩唔重要，最重要係個 client 諗乜嘢。黃嶺要贏呢一場官司，我哋就要幫佢哋贏。總之照我意思做 ，understand？Sorry 啊 Roanna， 咁我應該點做？個個都知道自己嘅 post 應該做啲咩，你居然問我？我係律師，唔係你老師。我要人做嘢，唔係要教人做嘢。如果你真係唔知自己應該做啲咩嘅，你可以消失。我知啊 ，Sorry Roanna， 我會做得好好睇睇，放心。咁咪最好咯。其實我唔係想對你咁嚴，不過見你之前學壞師，跟你學埋晒啲蠱惑招數，淨係識得教啲 client 點樣去走法律啦，教好你咋。多謝 Roanna 教導。Hello Roanna， 如果俾你遇到 Joe Chan 個 case， 你會點做啊？我梗係唔會教佢咁做啦，我律師嚟㗎嘛。咁你咪反駁咯。又係你話，如果個 client 要贏，你一定要盡力幫佢贏啊嘛。如果你唔教，又或者唔係因為你唔想教，而係你唔識諗唔到點做咧，另一樣嘢啦。Scott， 唔好介意啊，講笑咋。哥啊，點解律師樓而家啲人咁對你嘅？佢哋唔係好尊重你，好驚你嘅咩？會點解嘅？佢哋本來就係咁樣啊！即係同樣係汽水，點解餐廳收你12蚊，撳機得6蚊？因為對象唔同咯。其實任何一個人都會見人講人話，見鬼講鬼話。以前我喺 top， 冇人夠膽開罪我，個個買我怕。而家我 down 咗，要有啲麻煩，變面都人之常情啫。阿嫂話你惹咗官非，我以為好小事添。No， 確實係好小事樣，只不過呢一個世界就係咁現實嘅。就算係小事，只要係同自己有關，就會唔同晒樣。咁點算啊？你第時喺律師樓好難捱咯。你而家終於明白啦，你要記住啊，淨係努力係唔足夠嘅，你要做到比其他人都要更加努力，你要做到最 top， 連咩人哋變面機會都冇，咁其他人咪唔可以得罪你咯。哥啊，點解你咁淡定，講到好似唔關你事咁樣嘅？因為我本事咯，我本事係我捱過唔少苦，我打贏過唔少仗，所以就算而家處喺低位，我依然可以企得住腳。換轉係 Roanna， 或者係其他人，晨早俾人哋炒魷魚，翻身機會都冇。我冇你嘅本事啊！或者我真係唔適合做律師啊！你唔適合做律師，咁你適合做啲乜嘢？你係知道㗎，你睇住我點樣咬食牙關，點樣拼命掙扎，先去到今時今日呢個位置。你更加應該明白到所有嘢
都係靠自己去做出嚟。我得，點解你唔得？你要知道，我之所以幫你鋪定路，因為我唔想你好似我咁行咁多辛苦嘅路。你只係需要同我一樣付出同等嘅努力，你嘅前途只要比我更加遠、更加闊同埋更加明亮嘅咋。我試下。呢隻 DVD 係關你法律系，係孫教授俾我嘅，翻去 study 下，對你總有幫助。多謝阿哥。做乜咁唔小心啊？琴日啊，拖篋翻嚟嗰陣咧，喺街度遇到一個玩手機嘅低頭族咯，俾佢撞到隻腳扭親，個篋都爆埋啊！好彩唔係咁傷咋。哎，我正想問你，帶埋行李又翻嚟瞓，你而家出走啊？唉，唔好提啦，叫佢死佬啊陪咗翻試水啫嘛，佢又唔肯，之後我自己翻啦，又喺度咦我喎，嬲起上嚟我執幾件衫翻嚟瞓咯。咁樣好似唔係幾好喎。其實我咁大個人咧，我自己翻去都得㗎，唔使人陪㗎，無謂要你同你老公鬧交啊！嚇，無謂得過佢。佢話如果我走咗之後啊，邊個幫佢煮飯，邊個幫佢洗衫，邊個湊個兩個發嗰個籠喎？喂，我係幫印傭做嘢㗎嘛，我唔係做印傭啲嘢㗎嘛。咁你隻腳咧扭親啫嘛，我睇咗鐵打㗎啦。佢話捽多幾次藥咧冇事㗎啦。唔喐就係咯，喐得多都係唔好㗎嘛。何況仲要搭飛機，仲有嗰邊嘅交通又唔係咁方便。你有起事上嚟，我點同你老公交代？老公咪即係屋企個勞工咯，邊有僱主同工人交代㗎？你又話佢當你係印傭，而家你係當佢係勞工。你兩公婆今日嗌10年，聽日就會好翻㗎。唔該你啊，顧下其他人，我嘅感受啊嚇，唔好成日耍花槍得唔得啊？哦，邊個係為咗邊個耍花槍㗎？邊個係為咗邊個跛咗隻腳都要賠佢翻緊嚟㗎？哎呀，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好嚇。咁你同你老公快啲好翻，唔好等我內疚啦。同佢好翻，除非你嚟哀我啦。咦，一講曹操就打嚟。好，Rebecca，係。阿福。你約人出嚟又玩遲到，擺明就冇誠意道歉。道歉？你好似搞錯咗啲嘢喎！我嚟想話俾你知，我已經同老人院請咗假，準備帶對仔女去旅行。旅行？冇聽你講過嘅。我而家咪話你知咯。去邊啊？去印度。我已經叫阿 Patrick 幫我訂機票㗎啦。我話去印度，你就話去印度，你擺明同我玩嘢啫。哦，家姐你去旅行啊得，我去旅行啊唔得啊！你咁唔抵得嘅，你可以跟埋嚟㗎喎，我唔會咁小氣，唔俾你跟嚟㗎。而家分明就係你玩小氣，你見我唔聽你講啊，你就借對仔女嚟過橋，逼我唔分印你啫嘛。你啊，又唔係唔知道佢兩公婆3日唔埋2日就會嗌交，你做乜陪阿福佢癲啊？我唔知㗎，我放工咁啱撞到阿福，佢拉我上嚟食飯，我點估到佢會擺我上台啫？算啦，佢哋又唔係唔嘈慣嘅，唔會嘈到離婚嘅，由佢哋。咁又係，有唔少夫婦上嚟律師樓嗌離婚，都係想嚇下對方嘅啫嘛。反而嗰啲真正有問題嘅，大家都唔願出聲，外人想幫都幫唔到。計我話呢種夫妻關係，潛伏嘅危機仲大。你中意講咩都得，你唔中意唔去又得。我唔會好似有啲人咁咧，逼人去一啲人哋都唔想去嘅地方嘅。上翻自己鄉下咧係人之常情嘅嘢嚟嘅，唔好講逼唔逼啦，係你自己啊唔肯放低面子，唔肯面對現實。總之有句講晒，我點都要陪 Rebecca 翻去試水㗎啦。你想去印度啊？去包佢啦！你唔好嚇我，咩事？快啲揾人打999啊！唔該。哎呀，我唔知做乜嘢事，佢頭先食下嘢就咁樣啦，好似唞唔到氣咁。你做咩事又驚啊？唔使緊張，嗱，先生，嚟，你放低隻手先，放鬆啲個人嚇。好，預備。喂，你咁樣得唔得㗎？太太，你放心啦，我老公咧識急救㗎，你老公唔會有事㗎。嗱，先生，你再放鬆啲，我哋嚟多次嚇。俾張凳佢坐低先。
你而家覺得個喉嚨仲有冇嘢哽住喺度？呼吸暢順翻啲啦嘛。你而家有少少唔舒服係正常嘅，唞一陣就冇事。好啊，唔該晒你。好彩阿福喺度啫。梗係啦，話晒福以前喺印尼做醫生都救過唔少人嘅。鄧小姐，根據你份報告，醫生診斷你右手前臂咧就擦傷咗嘅，而你腰部方面比較嚴重啲，就有移位嘅情況。估計需要1至2年時間先可以康復。嗱，喺呢段時間裏面，你嘅僱主即係學校方面就有必要承擔咗你嘅醫藥費啦，同埋你損失嘅收入嘅。咁車費咧，我去睇醫生咁都要搭車都要錢噶嘛。仲有啊，我食西藥咧都唔得㗎，我諗要補下身咯。冇問題嘅，都會計埋去噶啦。譬如好似 PSLA， 即係生存及痛苦嘅損失，都計埋落去噶啦。仲有你腰傷咗，可能要請鐘點咧，呢啲數都會計埋落去嘅啦。你放心啊。冇啦，有咩辦法咧可以令佢哋賠多啲咧？工傷賠償係有計算方式嘅。嗱，今日就基於個傷勢對你生活造成嘅影響有幾大而決定嘅。總之你放心啊，我會盡全力幫你爭取最大嘅權益㗎。其實咧，佢嚟探我嗰陣時咧，同我講嘢嗰陣時啊，單打，咁對我心理上都造成影響㗎嘛。可唔可以 claim 嗰啲咩心理影響嘅一啲賠償咁樣㗎？哦，咁啊要睇下個説話對你造成嘅傷害有幾大，同埋點樣去證明到啦。咁我條腰骨咧，腰骨痛會影響生育㗎喎。哦，份報告好似冇提到呢一點喎。哦，我知啦，因為咧同我做檢查嗰個咧就係男醫生嚟嘅。你哋啲男人咧係唔會明白女人對於自己生唔生到仔有幾憂慮嘅。OK，咁如果有需要嘅話，我安排個女醫生同你再檢查多次。但係我要提醒你先，個結果未必可能對你最有利㗎。你唔好諗到我好似好貪錢咁喎，其實我係唔憤氣咋。你知唔知個校長啊？佢知我跌親，仲要當住咁多學生面前話我自己論盡啊！其實啲老女人啊，嫁唔出咧，就梗係有啲心理變態㗎啦。見到後生過自己嘅，咪糟質人咯。其實咧，我忍佢好耐㗎啦。總之今次咧，我一定要攞佢一大筆。奧律師啊，我唔理你用咩方法都好，總之你幫我諗掂佢，我點都要攞到佢盡㗎。同我計好鄧老師單 case 嘅賠償金額佢。阿 Hugo，我仲有好多嘢做啊！阿 Rowena 咧，佢你見習完之後，個名係 Rowena 簽嘅。你隻腳仲未好翻，唔好陪我翻印尼啦。一陣咧，我揾個自打師傅捽多兩嘢咧，包保冇問題啦。又要買篋，又要騰嚟騰去。其實啦，你真係唔使陪我翻去噶喎，不如你等隻腳好翻，同阿夫一齊翻去咁咪仲好。唉，你知佢份人啊，死牛一邊頸噶嘛。你話等佢陪我翻去喎，我驚日漢就等到大時代啊，都未等到啊。我真係好羨慕你哋嘅啫，成日就嗌交，但係其實咧就好明白對方心入邊係諗啲乜嘢，又唔傷感情。你羨慕人哋成日鬧交，你變態㗎？你唔明㗎啦。我同阿賢啊，咁多年嚟幾乎都冇鬧過交，睇起上嚟好好，但係好到唔似兩夫婦咁咯。唔該你想晒命嘅話咧，留翻愚人節啦，聽落人哋冇咁 hurt 啊嘛。唔係㗎。張都會上嚟㗎？哦，有咩咁出奇啫？係啊，嗱，我問同事咧借咗個篋㗎啦，夠擠我同你啲嘢落去㗎啦。你肯陪我翻印尼啊？有咩計啫？嗰兩個豆丁啊，唔肯去印度喎，想去北海道。哇，咁揦脷！同老婆去啊幾千，同嗰兩個豆丁要幾萬㗎喎。你唔係話死都唔會翻去嘅咩？做咩轉死性啊？係啊，我冇講錯喎，死咗梗係唔會翻去啦，加我未死啊嘛。聽講呢支鐵打酒幾好嘅，捉下佢啦。多謝。
你幫我捽啦。誒，你而家知痛啦咩嚇？叫你喺屋企唞幾日，又唔聽我講，最之後走嚟走落去，而家仲話要出門添，睇怕你咁落去啊，連個門口出唔出到都成問題啊！醫師啊，你點都要體諒下我㗎，我要翻工㗎，難得個老公話肯陪我翻印尼喎，而家唔通到我話我唔行得咯喎，你點都要幫我啊！呢啲嘢唔急得㗎，要慢慢嚟㗎。仲慢？飛機唔等人㗎。其實你都知，佢唔係想翻印尼，佢係為咗你先至話翻去，為咗你整親隻腳，擔心你啊！唔該。你都知啦，當年佢喺印尼係做醫生，佢為咗你先放棄一切。嚟咗香港之後，學歷又唔承認，考試又唔過關，結果做唔翻醫生，只可以喺老人院度做個護理員。由人人尊重佢，變成人人使得佢，諗起都知幾難受啦。我淨係知道佢難受，唔想翻去見翻以前啲熟人，所以我更加難受。佢有今日都係因為我。你唔好咁諗，你都知佢冇埋怨過、後悔過㗎。但係我真係會後悔，如果佢成世都係咁，成世都喺度逃避現實、抬唔起個頭，我真係會好後悔。佢只係一時諗唔通嘅啫。咁多年嚟，無論我點樣逼佢氹佢都好，我都係想佢放低心裏邊條刺啫。就算你成世嘢都冇咩成就，我都係想佢開開心心，唔再自卑。佢而家咪終於做到咯，佢為咗你做到啊！既然咧佢肯放低啦，你就唔使咁心急啦。等你醫翻好隻腳，佢唔再擔心，咁你兩個一齊翻去，咁咪仲好。你又講得啱喎，佢為咗我做咗咁多嘢，都係時候為佢做翻啲嘢。不過咪得翻你一個，都話咗你唔使擔心我咯。你唔記得咗啦？我以前都係一個人嚟香港旅行，一個人喺度打工噶啦。雖然阿賢咧就係成日都講得出做唔到，不過佢而家都未話唔陪我翻去㗎。或者佢會好似你老公咁，為咗我肯陪佢翻去咧。你咪講到自己好似嗰啲小媳婦咁委屈先得㗎。你老公啊唔會咁對你嘅，放心啦。嗱，你自己要小心啲啦。我聽阿芳講，你叫佢留翻喺香港，你自己一個人過去，有冇問題啊？又唔係10幾歲細路女，點會有問題？我自己一個絕對 OK。Thank you。你會見我嗰陣好少着嘅短褲啊？我拆極都拆唔到嘅。你抄嚟做咩啊？印尼嗰邊天氣咁熱，攞出嚟做咪啱咯？乜你得閒飛咩？我哋唔係講好晒一齊過印尼㗎啦咩？咁聽朝早你同我一齊出機場啊？咁又唔得，我要先翻 office 同個客簽份同意書，係我安排好晒㗎啦。阿 Damon 幫我哋搞網上 check in， 你早幾鐘頭過去，我到時機場嗰度咧同你會合。嗯。我真係唔明啊！我收少咗錢對你有咩好處啊？我知啦，係咪你收咗對家錢啊？定係求其塞夠錢俾我，諗住我以為你哋做咗嘢，咁嚟呃我啲律師費啊？發生咩事？佢話我哋冇同佢做精神評估啊！哦，係你將我單 case 交俾個助手做，我俾咁多律師費你哋，你揾個新仔同我跟，你有冇牌㗎？嚇？佢跟我指示做啫。男人果然係信唔過，我都話咗要揾個女律師㗎啦。OK， 我本來今日約咗校董會傾嘅，不如我 cancel 咗佢先同你坐低傾個你滿意嘅賠償金額先。即係又要等多日啦，又呃多我一日律師費啦。鄧小姐，如果你繼續呢一種無理取鬧嘅態度，上到法庭俾法官睇到，對你一啲好處都冇。好啊，咁唔該你幫我揾定個心理專家，諗清楚點幫我打，先再揾我。Sorry 啊 ，Hugo， 係我跟漏咗。Hugo， 你點會睇都唔睇下個細嘅做齊嘢未就俾佢客簽㗎？唔該，你話俾我聽，你幾時開始認咗 Rowena 做師傅㗎？我唔係啊 ，Rowena 塞咗10幾個 file 俾我啊。咩話？咁個老師望我正正常常，我真係諗唔到要幫佢做心理評估啊。乜你覺得佢頭先咁嘅樣叫正常咩？
我絕對唔會用正常嚟形容佢，所以先會小心 handle 呢單 case 嘅。係咁，我即刻去安排。得啦，唔使啦，你唔使再跟單 case， 將個 file 交翻俾我，翻出去。好彩你老公今次終於為咗你冇再失約咋，唔係我真係唔放心你一個人去啊。咁我相信我老公唔會差過你老公嘅。今次翻唔到去睇 Kiwi 個葬禮，你幫我喺佢墳前裝多2柱香啊，順便幫我同佢講聲對唔住。得啦，你以為我媽會怪你咩？總之你自己小心啲啦。知啦，你好長氣啊，拜拜。你喺邊啊？係咪到咗啦 Sorry 啊，律師樓臨時有事，我今日一定要搞掂嘅，所以我嚟唔到噶啦。拜拜。我陪你去。今天你已經失手，你的宇宙我毫無自信心躲開，堆積了傷口，埋伏前奏會向初心的變奏，被愛是個奢侈的引誘，時間秒秒像小偷，誠意有沒有，誠實有沒有，修補錯漏。時日秒秒像小偷，誠意有沒有，誠實有了沒有。